反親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收聽第143集嘅伍樂凡塵，我係法印法師，我係可可朱少雲，桃姑，唔記得咗自己邊個，係咁同可可傾偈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咧我就最近咧就諗起一啲嘢咧，就想同大家講。有冇發覺咧？有陣時咧，身為咧佛弟子咧，又或者當普通人咧，都唔好講話一定係佛弟子啦，就係成日都做埋好多壞事嘅。即係嗰啲壞事咧，唔係啲咩大奸大惡嘅壞事，但係嗰啲壞事係好似好細眉細眼，但係咧我哋又好唔警惕自己咧，咁就會做咗，例如妄語，可能即係好簡單咁樣，即係咁以搬弄下是非啊，或者係自己起貪嗔痴啊，我哋好唔覺嘅，唔覺之後咧，咁一日裏邊咧要埋單咧，即係當日日都要埋單咁樣啦，我咁就發覺咧，原來都好可觀。做咩咁開心？你做埋唔少啊，朱小雲。佢應該都真係做埋唔少。睇佢嘅眼神同埋佢嘅笑容，就係冷笑一聲，心諗冇話俾人聽。咁啊，要講開呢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其實最大嘅問題咧，可能就係咧，我哋唔怕嗰個嘅惡果，或者我哋未怕，即係未見到嗰個嘅惡業嗰個產生嘅惡果出嚟。所以我哋就好肆無忌憚咁樣咧，就亂做，好似考試咁，未知道考衰嘅話，你就唔溫書噶嘛。係啦，考衰咗就佢話早知早啲溫書啦。係啦，即係成日都早知咯。係咁樣唔掂噶喎，阿桃桃吓，你有冇受5屆啊？你桃桃係唔會犯呢啲錯嘅，經常提自己，佢啲自我檢測嗰啲系統太強啦，都好多人提我嘅，多謝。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就覺得如果係我哋時時咧都去記住嗰啲嘅惡果咧，因為怕啊嘛。初係咁嘅，有好多人就話：唔係嘅，做善事我唔係為咗善因善果嘅，做惡事我又唔係話怕唔怕惡果嘅。嗱，其實呢啲係因為咧太輕率，或者咧將自己睇得太出世啊，即係以為自己 OK 可以駕馭得到，但係原來咧行起上嚟咧有好多問題咧，其實我哋係唔覺嘅。咁例如就係頭先我哋講幾樣啦，妄語啦，心裏邊起貪嗔痴啦，有陣時唔知唔覺就講好多是非啦，即係講開是非呢一樣嘢，其實都幾可怕，人言可畏啊，係真係好可畏嘅。唔講開就唔聽。係啊，咁同埋喺如果我哋譬如有法華經嘅開始咧，我哋都有講過，即係咩叫是非咧？如果喺佛教嘅角度嚟講咧，就係你講嗰樣嘢出嚟咧，你唔能夠自利利他嘅咧，咁其實已經係一件是非嚟嘅。咩叫是非？即係是或者非啊嘛。係啊，佢做得啱，佢做得唔啱。喂，人哋做得啱唔啱關你咩事啫？你講出嚟為咩先？係咪顯示我係啱嘅？係啦，即係係咁咯。咁你為咗踩低人哋，抬高自己，咁就即係自讚毀他啦。哎呀，又犯戒啦，即係好唔慈悲啦，係咪？咁你攞出嚟話我即係 for 你 information 俾你知下，咁即係攞人哋嗰啲嘢就當人情啦。咁即係我都唔想知話俾佢聽嘅。你講咩話？佢話你話俾我聽啊！有時啲人根本都唔想知。我講是非俾你聽，你話你唔想知，係即係有時啦。我講是非，即係譬如即係揦嘢上身咧。師傅點會講咧？你知佢冇前冇後，淨係講中間，點知佢講咩啫？係咁上下啦。阿朱少雲，咁我哋就入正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即係我都接唔到落去，因為佢逢親佢一開聲，我就唔知點算好噶。咁咧就話說咧，為咗我哋去警惕自己咧，唔好做咁多惡業咧。咁啊，最好嘅一個嘅方法咧，喺即係喺佛法裏邊講啦。最好嘅方法咧，就係我哋要知道嗰個因果。成日都話菩薩為因，凡夫為果。講白啲，即係凡夫唔懂事冇智慧啦，係到個惡果出嚟，即係見棺材先流眼淚。即係你知啊，中國人成日都講唔見棺材唔流眼淚。咁但係次次都係行到去地獄門前先話知道改過咧，又嚟唔切。因為要落油鑊度炸一炸，已經冇時間去俾你後悔。冇錯啦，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咁我哋有啲咩辦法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就所以呢集咧，我哋就講啦。其實喺成個世間裏邊咧，最公道嘅咧，唔係人心，啲人成日都話公道自在人心，係啦。公道其實唔係人心，人心係唔公道噶，係會有偏頗噶嘛。因為我執啊嘛，係嘛？
即係 friend 自己嗰啲啊，梗係乖噶啦，梗係好噶啦，梗係啱噶啦，係咪？唔 friend 嗰啲咧，人哋做少少錯事咧，你都會肆意咁樣宣揚開去嘅，係嘛？即係 friend 自己嗰啲同事嘅，咁阿上司見到嗰個人做錯咗，咁咁點算啊？幫佢講掩飾咯，講好説話咯，係咯，又或者上司 friend 個下屬咧，又會幫忙多啲，係咯，幫忙遮掩咯。咁但係如果我唔 friend 你咧，阿桃桃踩多幾腳，係咯，不停咁樣教訓你，你咪受5戒㗎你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諸如此類呢啲嘢啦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話咧，我哋最恐怖嘅事咧就係我哋唔知道個惡果，所以就會肆意咁樣去做呢一個惡事。咁啊，我試圖咧喺呢度咧講幾個嗰啲即係好恐怖嘅因果故事咁樣啦。咁就希望大家都引以為鑑。咁有一個咧就係我都聽好多嘅，譬如話啲網上嗰啲 email 咧，有人會傳嚟傳去啦。譬如話咩台灣一個最大嘅店咧係賣嗰啲烤鴨啊，咁話咧佢賣咗，即係呢個人咧啲所有嘅家產咧都係因為賣烤鴨而得嚟嘅。咁到最尾咧，佢突然間有一日咧就即係就賺好多錢啦，但係又唔做善事啦，咁諸如此類啦。咁就話佢突然間有一日咧，好似咧上咗身咁樣，就突然間咧就嗌一聲，咁就瞓咗喺地下，好似一隻死咗嘅鴨咁樣啦。咁就死咗咗身啦。咁就死咗身啦，死咗身，咁就過咗身啦。咁都死得幾舒服咁樣一係啦，咁啊呢即係我哋聽好多呢啲啦。咁但係我哋今日要講咧就唔係頭先嗰個烤鴨，咁就有幾恐怖嘅，就係呢一個咧就係話殺雞嘅人咧，即係做劏雞嘅咧，竟然咧即係自己嘅死因咧。嗰個嘅死狀咧，就好似自己咧俾人好似咁啊！就話説咧，呢一個人咧，即係其實呢幾個嘅因果故事咧，就係台灣一個做嗰啲叫做搜證啊，香港係咪叫做咩法證類似咁上下嘢？即係佢係做呢啲嘅，咁所以佢又見好多好奇怪嗰啲嘅一啲嘅死亡嘅方式。咁佢話佢初初都唔係信佛嘅，初初見到譬如話見到呢單劏雞呢單咧。咁佢就係有一個嘅感覺就係哇原來咁恐怖嘅嚇，原來真係好似有因果嘅咁樣。咁到佢後來耐咗之後咧，信咗佛咧，咁佢就覺得咦係真係有因果，即係有一個前後變化。咁我哋先講呢個劏雞嗰個啦。咁就話咧，2002年咧，一個28歲嘅後生仔深夜咧殺咗自己60幾歲嘅父母。深夜 ，OK，咁啊，嗰個法證嗰人咧，去到嗰個嘅現場嘅時候咧，見到咧就兩個人咧就瞓咗喺地啦，係咪？即係死咗之後啦，瞓咗。咁啊，結果就你知㗎啦，咁啊又捉到啦，諸如此類啦。嗰啲唔係重點嚟嘅嚇。咁但係因為呢個人負責做搜證㗎嘛，又會睇好多證供嗰啲嘢咧，咁就佢就深入去調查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原來呢一家人咧就好特別嘅，就係成家咧。就係喺一個嘅菜市場裏邊咧，就喺以前好平嘅時候咧，就買咗一個檔攤，就要做劏雞。咁啊劏雞嘅時候咧，原來咧係一個好佢哋係即係家族傳落嚟嘅劏雞嘅方式嚟嘅，即係一代一代都用相同嘅方式去。係啦，即係出名嘅，同埋係快手，係啦，咁啊好犀利嘅。咁竟然係點樣咧？就話佢哋咧就諗過呢個仔咧就係即係淨係思前想後諗咗好多嘢嘅喎。佢話因為咧佢想買樓，老父母唔俾錢佢，咁就覺得想就謀佢哋身家咁樣。係啦，就再加上咧最慘係咩咧？結婚之後咧就有婆媳糾紛啊。係。咁佢就覺得咧呢啲老父母又唔體諒，又唔錫過自己嘅太太，又唔俾錢佢哋搬出去。咁啊嬲起上嚟就諗啲方法，就想整死佢哋。諗嚟諗去咧，佢都唔用，竟然就係用翻一個即係對付雞嘅方法去對付佢哋。而佢係冇諗過，因為同雞有關嘅喎，好特別。佢係下意識就諗到呢隻。好啦，咁而話最恐怖嘅地方咧，就係原來佢哋嘅死狀咧，就直情係同呢一樣嘢咧係不謀而合。哇！打冷震係咪 ？OK， 呢個係第一集。而嗰個嘅事主啦，即係死亡嘅兩個夫婦啦，咁就即係做咗成世嘅嗰啲生意咧，就係其實都係咁樣嚟嘅，即係啲錢即係養活佢哋全家嘅錢都係咁樣嚟啦。佢哋個仔即係都係咁樣嚟啦，係嘛？即係啲養大佢啊嘅各樣食宿啊，各樣都係啲錢係咁樣嚟。咁所以呢一個嘅法證嘅搜集人員咧，佢就覺得咧，佢嗰陣時未信佛噶嘛。
佢淨係話，原來咧呢個故事咧對於人對於因果嘅認識咧係有一個好正面嘅作用。但係佢嗰陣時未信，得唔得先 ？OK， 明白嘛？好啦，但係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即係你知我即係雙重背景噶嘛，即係響佛法嚟講，我覺得兩樣嘢係絕對有關係嘅。即係咁樣聽起上嚟，好似唔係話我哋營造出嚟嘅，係一個嘅旁觀嘅人，佢見到呢一件事，佢就將嗰樣嘢嘅嗰個嘅可通性擺得好對等啊！即係佢哋係全家係咁樣嚟嘅，咁佢哋兩老都係因為咁樣嘅方式而死，而佢覺得最巧合嘅地方就係農藥佢又唔用，浸死佢又唔用，其他方式都唔用，就用翻呢一個方式，佢覺得真係實在冇咁巧合嘅咧，有啲嘢嘅咧。咁喺佛法嘅立場咧，我哋覺得係絕對有相通嘅地方。明？好啦，但係如果喺學術嘅立場咧，咁就只能夠話你係猜度佢，因為大家都唔知啊嘛，我哋估嘅啫，係咪？我哋估兩老嘅死亡係同佢因為成世人落嚟嘅嗰個嘅 practice 有關，即係佢成世佢都係劏雞，而劏嘅方式係咁樣嘅方式去割喉放血咁樣，咁我哋就猜度佢，估佢應該係同呢一個嘅因果有關係。但係冇真憑實據噶嘛，因為冇人話俾你聽，亦都冇一個嘅 authority 可以判定呢一樣，因為就算係我哋都唔係 authority 嚟噶，即係法師都唔可以話嗱係噶啦，係因為咧佢係劏咁多雞啊咁樣殺法，所以佢一定係咁死嘅，冇一定噶嘛，亦都冇人話佢睇到個因果係點樣，咁但係喺呢件事裏邊，我哋係感覺得到個因果嘅存在。咁佢好似即係還翻條命俾啲雞仔，佢哋嗰時先話齋，即係佢哋可能係一啲不利處於俾我哋弱勢嘅時候，當佢哋有能力嘅時候，可能就化身咗做佢嘅兒子或者點樣啦，咁就用同一個方法去還翻啲命俾個雞嗰種感覺。因為真係唔知噶嘛，你點嗱？你譬如話我未生仔之前，咁你都已經劏咗一啲雞噶啦嘛，咁嗰個仔係咪啲雞翻嚟咧？其實冇人知噶，你明我嗬？咁但係就好慘嘅，嗰個想法其實係點咧？就因為始終都係一命填一命。嗱，喺好多呢度順便講一啲即係佛教嘅因果概念啊，就係講緊話，譬如話我殺咗陶陶，咁而家我懺悔咧，譬如話我同大家講，真係我而家我 feel guilty 啊，我覺得好唔啱，我希望可以求懺悔咁樣。好啦，我講咗俾大家聽，我自己 feel guilty， 我覺即係心裏邊受到責備啦。其實呢一個只不過係一部分嘅惡果啫嘛。但係如果一日阿陶陶都唔原諒我嘅話咧，佢遇上我，佢都會問翻我去攞呢一個債噶嘛。嗱，所以信佛有啲咩好咧？就係無論你係還債又好，或者你打算去攞債都好，其實你會勒一勒自己。即係冤冤相報啊嘛！如果話喂，我而家唔知喎，譬如話陶陶成日俾人鬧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陶陶你俾人鬧嗰陣時，你就會覺得，咦？如果呢個係我惡果，我受咗就算啦，我又唔去同你計較，咁你就自己停咗，起碼我自己唔做第二個因。咁你信佛有呢個好處咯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般世間人嘅，你俾人鬧完，咁你點啊？等下一次機會，如果有機會，我咪鬧翻嚟咯。係咯，或者俾說話你聽咯，係咪？又或者整蠱你咯，即係你會做好多嘢噶嘛。咁其實就係一個嘅惡果就會牽連到，其實你會做第二個惡因，不停惡性循環，好慘。咁變咗就你自己就唔係淨係純粹去嘗個惡果咯。又或者可以講得仲叫做絕啲係點咧？就係你去嘗個惡果咧，其實其中一個惡果係點咧？就會令到你不停咁樣沉淪喺個輪迴裏邊，再不停去做惡因。嗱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惡果嚟嘅。其實如果你唔去做一個嘅惡因，你唔同啲眾生有負面嘅關係，其實你係唔會有嗰個惡果噶嘛。咁你唔會有個惡果，你唔使去嘗個惡果嘅時候，你下一次你就根本就唔會有咁多嘅緣去容讓你去做第二個惡因。嗱，你諗下啦，人哋係讚你，人哋係對你好，因為呢個係你過去嘅善業嘅業因帶嚟嘅善業嘅業果。好啦，明明係善因善果嚟嘅。好啦，人哋話：哎呀，陶陶你真係好好啊，真係好感恩你幫忙啊！哎呀，我哋可以上佛學班咧，都好彩係因為你可以騰到啲時間。你有啲咩惡因可以做？你點話？梗係啦，你又唔該你醒定啲啦，係嘛？平時叫你上堂，叫你唔好瞌眼瞓噶啦，係嘛？我咁難得先攞到啲時間俾你，你用心上，你唔會噶嘛？人哋用係咪？你用咁直接嘅嗰個way 去同你溝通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心歡喜心，係啦，心歡喜心咁樣咯。
但係如果係惡果嘅時候咧，即係人哋嚟鬧你啦，問你攞債啦，咁你就冇辦法，你就好，因為自己愚痴，因為自己嗰個嘅我執同埋累世嘅習氣影響，我哋就好自然去做第二個惡因。咁第二個惡因嘅第二個惡果嚟嘅時候，你就做第三個惡因，咁就冇辦法噶，如此類推，咁就第四個惡因、第五個惡因，咁啊一路就推到你去做無窮無盡嘅惡業。哇，好恐怖係嘛？好得人驚。再睇嗰個，我覺得呢個仲恐怖係嘛？咁啊，仲有一個咧係點嘅咧？就係話呢個咧，哇，真係攞命！呢個好攞命。我要講咧就係搬弄是非。好興噶嘛，係咪即係兩舌啊？我就想成日都想咧去講嗰個兩舌嗰樣嘢，因為嗱呢個純粹我自己理解啫。佛經咧就好多時舉嗰啲例子出嚟咧，就一定係話 A 同阿 B 兩個人，咁阿 C 咧就去阿 A 嗰度講阿 B 嘅壞話，係 OK，然後咧又去阿 B 嗰度咧就講 A 嘅壞話，咁樣搬弄法先叫兩舌噶嘛。但係咧喺我嘅經驗裏邊咧，其實我遇到一樣嘢咧，就我都覺得佢其實可以被歸類落去係兩舌嘅。係咪見人講人話，見鬼講鬼話嗰啲？都差唔多，但呢個就係嗰類啦，即係好明顯就係即係兩樣嘢嚟。咁我哋遇過一件事，其實係點嘅咧？就譬如話阿桃桃同我講緊嘢，譬如話好。桃桃咪好興買啲薄荷糖俾我食嘅，係嘛？咁今日買唔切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就問啦，阿桃桃啊，你今日冇薄荷糖嘅咁樣，咁你講啊？我今日買唔切，我就會同阿朱少雲講，唔係應該唔講啊，我同桃桃對話，好啦，朱少雲就同我講啦，佢話點會買唔切啦？假嘅呢啲係係假嘅，全部虛構嘅，全部虛構嘅。OK，咁但係佢就唔係啦，佢冇喺阿桃桃面前去講我任何嘢，佢淨係喺我耳邊就同我講佢。點會買唔切啦？總有一間喺左緊噶嘛，放工又可以買，係咪啊？唔想買就真，唔想買就真，係啦。好啦 ，OK， 你明唔明？嗱，其實佢冇去佢嗰度再講任何嘢，但係佢淨係喺我耳邊講一句咁嘅說話。好啦，人係咁噶嘛，好容易俾人影響嘅。而加上個我執就係話，咦，佢應該對我好嘅，佢唔記得咗對我好，佢係咪有啲嘢咧？係咪真係唔記得咧？然後再加過一個人喺側邊煽風點火，明唔明？呢一樣嘢咧，就喺我經驗裏邊，我覺得啫，我覺得佢可以被歸類落去叫兩舌。但係因為我冇足夠嘅一個嘅揾到佛經嘅 evidence，話呢一樣嘢可唔可以被 define，即係被定義為係兩舌。但我覺得其實佢同兩舌差無幾，得唔得？我講得好清楚啊嚇，即係唔係佛經嘅嘢，我唔敢亂講噶嘛。只不過我經驗裏邊，我覺得而家有好多人其實都係咁嘅，即係而家啲人咧。喺受過教育之後咧，又或者聽過少少佛經之後咧，佢又好alert，唔可以咁樣，即係唔可以 A、B 咁樣兩舌。但係佢又唔知點解咧，佢嗰種八卦心態或者佢心地真係好唔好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做一啲行為出嚟咧，其實同兩舌冇乜，即係冇乜大嘅距離噶啦。佢唔同你講啫嘛，但係佢同我講，明啊嗬 ？OK， 即係我覺得係咁啫嚇。咁啊呢件事咧，我覺得好恐怖嘅係點咧？就話咧，嗰個法證嗰人啊，就遇到件奇案，其實就唔奇嘅，即係前半段好唔奇。就話佢咧，去到一個嘅鄉郊嘅地方咧，有條橋，咁就話嗰度有個人死咗，咁就話咧原來有個女人咧就喺嗰度跳橋，咁啊一路查落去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就話啦個男人咧，個男人即係話個女人嘅先生個丈夫咧。就因為喺朋友度飲酒，咁就同個老婆咧，應該咁講，同個老婆有殺氣完，然後去朋友度飲酒，咁個老婆就留咗 message 俾佢，佢就話啦，嗱，如果你唔翻嚟咧，你就以後都冇得見噶，同我咁樣，咁佢就留低個細路喺屋企，喺襁褓之中，即係BB 仔啦，BB 仔，咁留低喺屋企，咁啊就 OK 啦，咁啊之後咧，原來呢件事咧，阿法證一去查嘅時候咧，首先個太太死咗啦。咁啊，係啦，自殺跳橋，因為佢同老公殺氣啊嘛，死咗。咁然後翻到去佢哋屋企裏邊再去查咧，就發覺 BB 喺床上邊咧，因為自己踢被踢開咗張被，凍死咗。OK， 好啦，然個丈夫咧就翻到嚟，即係飲醉酒嘛，翻到嚟發覺個 BB 死咗嘅時候咧，就喺度呼天搶地，就話個老婆唔好好照顧個仔，就令到個仔死咗。咁然後個法證就話俾佢聽，你老婆都跳橋死咗啦。嗰個老公就淨係呆晒。OK， 好啦，好好笑嘅咧呢件事真係，
點解會係奇案咧？呢度唔奇啊嘛，你覺得好多時都會發生家庭糾紛倫常嚟嘅啫，呢啲係咪？好啦，竟然咧就話原來嗰個女人做咩同個老公霎氣咧？係因為有一個人啊，佢話呢個調查呢件案嘅時候咧，發現個橋邊咧有一個男人咧露出一個好詭異嘅笑容，然後就走咗。咁啊就冇咧，因為其實原來咧就後尾查出嚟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好詭異笑容嘅呢個僆仔咧，就去搬弄是非，就話俾個女人聽咧，就話佢個先生喺外邊有外遇。哇！嗱呢啲嘢真係令家人打仔莫家人分妻，成日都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就原來佢唔係一次兩次噶啦，佢就成日喺嗰條村裏邊都係做埋呢咁嘅嘢嘅。咁但係冇辦法，咁啊警察冇得拉噶嘛，係咪？嗱呢個OK，冇錯，呢個就係點解我今日唔落凡塵要講呢個故事咧，即係我跳咗一個唔講都要講呢個咧，就係你發覺咧有一啲嘢咧係法律唔可以抵制嘅。係啊，好恐怖啊！呢個係咪呢個好恐怖啊？係嘛？要殺人於無形。係啊，你殺人於無形過，但係你又冇犯法，你唔係直接落去。係點解我話點解今日呢個唔落凡塵嗰個題目叫做最可怕嘅咧？應該唔 sorry，應該係最公道，係當然好可怕啦。最公道嘅咧係因果，好在有因果。係啊，好在你會好驚咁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啲無形嘅法律係啊，戥人哋唔抵嗰啲話，好在有因果係咪啊？即係有因果收佢咁啊！咁你要慈悲啲啊，婆婆。咁啊，我提醒自己係啊，提醒自己好啦。咁啊，咁你就會發覺，喂，有啲嘢法律冇得管噶喎，講是非講死咗個人，係嘛？咁法官判你咩啊？造謠生事，造謠生事都冇得判乜嘢噶嘛，係咪？冇。好啦，咁但係咧最恐怖嘅嘢終於出現啦。後來咧就因為咧呢一個人咧好好笑，即係呢個即係露出詭異嘅笑容嗰個人咧，佢真係有鋪咁樣嘅習慣，就係每一次咧佢搞成咗一件事咧，真係累到人哋家散人亡，甚至乎死人咧，佢就會喺啲食肆啊或者啲酒吧裏邊咧同啲朋友咧喺度吹噓，就話自己搞成咗一單。哇，咁係啦，係咯，好殘忍，好真係有啲問題係嘛？就話佢咧講下好興奮啦，咁啊飲多咗幾杯啦，飲多咗幾杯咧，咁就蹣跚嘅腳步翻屋企。咁原來佢屋企係做咩嘅咧？佢係前鋪後居，前鋪後居，真係好論盡添。前鋪後居就做咧修理機車，台灣機車即係摩托，嚇，即係電單車。佢做修理電單車嘅。咁啊翻到屋企，因為前鋪後居啊嘛，咁啊翻屋企。瞓到迷迷蒙蒙之間咧，起身仲想飲酒喎。佢就攞住一樽咧，酒樽物體嘅東西，就唔理三七日，因為飲醉咗啦嘛。好啦，就飲咗落去，估下係咩嚟嘅？應該就唔係酒啊，唔係冇錯，我咁講都係梗係唔係酒啦，係嘛？唉，火酒都好啊，油漆都唔係，係叫做咩液態氦啊。咁啊，氦嚟做咩咧？嗰個液態氦其實咧就係要嚟溶一種溶劑啊，係要嚟咧等佢叫做咩？即係整嗰啲噴漆用嘅，即係噴電單車嘅時候用嘅。咁就話咧，佢嘅溫度極低，係即係咪最類似乾冰嗰啲？我唔知係咩嗰啲嘢啦，嗰啲 friend 啦嚇。做咩凍嘢？總之話佢一噴出嚟，響2秒鐘之間就可以令到任何嘢凍結。咁佢一飲咗落去嘅時候，咁點咧？就當場就昏迷過去啦，係咪？咁啊送醫院啦。OK，好啦，就話說原來因為佢2秒鐘就可以凍結任何嘢啊嘛。佢一飲落去嘅時候，佢條脷已經係結咗冰，係啦，結咗冰咁，好似冰雕咁樣。點解知醫生想救啊嘛？一擘開一掂已經甩咗啦。哎呀，哇！好啦，咁啊醫生就話啦，佢不但止咧舌頭會冇得救啊，連成個口腔都難以保存。佢成世將唔能夠用口同埋舌頭啦，只能夠用嗰啲胃管啦，即係輸營養液咁樣去保存生命，又唔死得喎。哇！呢啲先可命喎，即係你真人真事，真人真事啊！人哋真係做嗰啲法證嗰啲咧，去講翻出嚟噶，好恐怖啊！睇下仲敢唔敢講人是非啊嗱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其實好唔好啊。因為咧，其實嗱，你見到我哋咧10線裏邊咧，身三意三，但係咧口係4樣嘅，妄言耳語兩舌惡口。而我哋人類嗰啲嘴巴其實最唔好咧，就真係講是非。因為咧有好多人，因為人有一種所謂真係我執啦，每個人都有我執。
每個人都想人哋覺得佢好，覺得自己係完美嘅。咁你成日去講人哋是非，有陣時咧係你有陣時你聽而家嗰啲嘅即係香港啲新聞都係㗎。譬如小朋友，因為啲同學講佢抵唔住，然後又跳樓又有，係嘛？有啲人就話即係最中意係譬如侮辱人哋啊，或者笑人哋啊，改花名啊。細路仔最中意嘅咧就係成日都話傳邊個同邊個有問題啊，唔係有問題，即係曖昧關係，係啦，曖昧關係啊，咁即係講好多呢啲嘢。咁其實我哋就唔知道原來咧語言嗰個力量係真係可以係好恐怖。原來你傷咗人哋，其實你又唔知。咁因此點解我會講呢啲例子咧？其實都係講話我哋臨去做惡業之前咧，自己真係要去諗下嗰個果報會係點樣先。即係其實應該係你做每一樣嘢，你都去諗下個果係點樣，你先去做。所以菩薩點解可以話佢係菩薩？佢又唔犯因果，佢又可以自利利他，係因為佢畏果啊嘛。即係佢會怕唔好嘅結果，令到自己唔好，又或者令到眾生唔好。但係我哋就成日都好輕率，因為未見啊嘛。成日都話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啊嘛。你都未見過果，呢個人講是非之前佢都唔知㗎。但係我哋而家就引以為鑑咯，即係自己就見到呢啲事啦。咁你啊，即係小心啲啊嚇。我都唔中意呢啲嘢。你唔中意聽定係唔中意講啊？唔興做呢啲。你光明正大係鬧你就鬧你，使乜講？喺背後講。我又接唔到過去。我哋呢度唔落凡塵咧，係要宣揚好正面嘅佛教信息，鬧人都係唔啱㗎，朱少雲。即係假若有嘅話，就係當面講清楚，就唔好喺背後講，或者係無中生有咁去砌人哋。砌人哋呢啲字出唔出得街嘅咧？唔知。砌係一個字嚟嘅。好啦，咁好輕鬆咁樣，即係我哋而家好輕鬆啦，係咪？見到人哋咁樣，有一個就話割喉俾自己親生仔殺，一個咧就話飲嗰啲液態害落去咧，就飲到條脷都冇埋，即係其實好恐怖嘅一件事。其實想講咧，係因為想講幾個故事，令大家咧就真係唔好再作惡。我哋而家咪講緊，譬如話嚟緊下個月，我哋開始拜梁王啦。梁王懺咪講好多呢啲因果故事。其實點解喺啲懺文裏邊講咁多咧？其實係嘅。第一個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第一要你去明白因果係咁恐怖，因為唔係人人都咁善咧，係會自己做完之後即刻就會去懺悔嘅。好多人就係話聽到原來咁大件事嘅，原來做咗呢啲嘢唔好啊！你嚇一嚇佢，咁佢心驚起上嚟，佢先會去懺悔。即係其實因果故事係有一個咁樣嘅境界嘅作用。咁啊，所以呢個143集咧，想大家就知道咧，其實世間最公道嘅咧係因果。咦，師傅會有個題外話，都係拜梁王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再提一提我哋呢啲咧？我哋拜梁王嘅時候，其實咧每卷咧嗰個懺文嘅大意，我都會講一講。OK，因為其實你唔知咧，你好難生起嗰種慚愧心同埋懺悔心噶嘛。因為好多時唔明噶嘛，根本就因為要追啲字又要我哋上年都係咁噶，咪又中間我哋休息咧就會講下啲拜懺嘅冷知識，即係例如點樣拜啦，點樣發心啦，有啲咩要注意啦、規矩啦。咁另外就會再講其實嚟緊呢一段其實講啲乜嘢，譬如話皈依三寶，咁點解又要自己皈依，又要代其他眾生皈依咧？咁，我哋就會講一啲嘢出嚟。係啊，即係。係啊，再講多。上年你哋負責有寫低添噶嘛？你哋筆記。咦，所以我哋今次我哋講堂個壁報，你咪做咗啲功課？係啊，做咗梁王寶懺，即係每卷佢個大意佢都揾得出嚟噶啦。咁但係我哋再讀落去嘅時候就會仲清楚啲添咯。睇咗先，係睇下先好啲，可以上壁報睇下先，然後再去拜懺。壁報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143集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